各位观众，又到星期二夜晚黑呢段时间啦。原来中医咁啊 ，Tracy 啊，上星期咧，周医师又讲咗啊，扶正驱邪啊，心阴嗰啲。不过我谂你翻屋企都唔知道有冇练过嗰啲招式嘅啫。我净系 search 紧今集嘅资料，已经好开心。系咪啊？因为今集系讲紧中医嘅美容。美容系嘛？其实上嗰几集咧讲紧扶正驱邪啊，心阴其实练得好。個人都會靚啲喎，我都知啊。其實如果練即係中醫同埋加埋氣功嘅話，血氣係會好啲嘅。咁今集咁多嘢係關於你最中意嘅，不如等你問一下周醫師啲啊。周醫師，我好想快啲問一下咩叫中醫嘅美容呢？中醫嘅美容咧，其實咧即係我哋用一啲傳統啊，或者係一啲中藥嘅一啲調理啊，用中醫嘅理論結合埋一啲天然嘅一啲草本啊，幫我哋咧，無論係內服。外用咧嚟調理我哋嘅外面嘅皮膚啊，或者係容貌咁樣嘅。哦，咁頭先你講到話草本，咁即係對五臟嘅美容有關係。都有關係。咁其實同西方嘅五官有啲咩分別啊？西方醫學有啲話係五官，但係中醫就會用五臟啊嘛。五官其實就係指個即係眼耳口鼻啦，咁但係咧五臟其實係指內臟嘅心肝脾肺腎啦。咁但係中醫嘅心肝脾肺腎咧，同嗰個西方醫學所指嘅心肝脾肺腎係有啲唔同嘅。佢哋講器官嚇，佢哋講嘅心肝脾肺腎係真係指嗰個本質嘅器官嘅，有個實在嘅嘢，個實在嘅嘢喺度嘅。但係中醫所講心肝脾肺腎咧，就唔單止係個實在嗰嚿嘢，都包括埋嗰嚿嘢。不過咧係指嗰嚿嘢相應嘅一啲經絡啊，或者喺嗰度附近範圍嘅一啲即係相連嘅一啲器官啊，譬如話心周圍有心包啊，心相連嘅一啲神經線啊，嗰度影響情即係個思想啊，心我哋中醫所講嘅心其實包括埋可能嗰個腦神經啊等等啊，都牽涉到心嘅嗰個心經嘅，係啦。咁如果係肝嘅，咁可能就佢又唔單止淨係肝嘅，可能包括埋膽啊，咁又包括埋嗰度附近嘅啲即係經絡啊、神經啊咁等等嘅。神經線嗰啲算係㗎啦。咁一連串嘅係嗰個經絡所經過嘅地方咧，都包括個範圍之內嘅。咁好似腎咁樣，咁腎又係包括埋腎，即係腎真係 kidney 啦，個腎啦，亦都包括埋個胰臟啦、膀胱啦、生殖系統啊。等等都是屬於神經的範圍的，所以中醫的神是廣義的神，或者心肝脾肺腎，我們中醫都是講廣義的，而西方醫學所講的五臟其實是狹義的一個五臟嚟嘅，咁頭先所講的即係五臟其實同即係我哋嗰個美容有冇咩特別關係？其實是相當有關係的，點解咧？有之內，形之外，要外在的美麗，必須要有內在的美麗嘅。咁內在點樣美麗呢？內在就唔可以用扮靚啊、美容嘅方法啦。可以化妝，嗱裏邊唔可以化妝嘅，係啦。但係入邊咧嘅美麗就係要健康啦，機能暢順啦，血液暢通啊，咁機能嗰個function好咧，自然咧外在就美麗嘅，就反映出嚟你皮膚又好啊，面色又好啊。嘴唇顏色又好啊，眼神又有神啊，咁你精力充沛啲啊，咁你嘅行為啊、動作啊，行出嚟嗰個形態啊、形體嘅姿態都會同一般嘅即係小姐或者女士或者嗰個美麗嘅感覺係唔同嘅，咁因為有精有神啊嘛，有力啊嘛，咁自然咧個美嘅顯示咧就更加全面啦。咦，咁啊，其實我哋喺議題中所講咧，一個人。看內好靚咧，其實咧，我成日都聽到話有個人，喂，容光煥發喎其實呢個係咪真係同我哋五臟有啲關係？絕對有關係啦！容光煥發呢個字眼咧，本身就係、是我哋中醫有講啊嚇，即係面部好多時啊係反映緊啊，即係內臟機能嘅一啲唔同嘅反應嘅譬如話我哋。
眼代表咗我哋肝嘅一啲氣息啦，係啦，咁啊嘴唇啊口啊附近代表咗脾啊咁樣啦，啊鼻啊代表咗肺啊，係啦，咁啊耳仔啊代表咗腎啊，咁啊代表咗唔同區域嘅內臟嘅分順好唔好嘅，你功能好嘅，咁啊各個機能嘅表現咧就會顯得即係特別強健啲嘅，個血色啊，甚至乎你。你的分寸啊都是顯示出來跟別人不同的、自然的美就會反映在健康那裡、精神好一點眼大大的皮膚又紅潤的又滑的又白又滑的自然就漂亮了是因為我都看到呢譬如有些病人來看病呢那些腎病的人呢真的面黑黑望下去真的在個光照下去呢一點反射都沒有是很暗雅沒有光彩我們說沒有光彩皮膚是很暗色的很瘀的是的血氣即是血氣不好內臟機能不好就出現一種暗暗沉沉的反應咁如果練氣功又可唔可以令到皮膚好啲咧？練氣功絕對可以令到皮膚好啲。咁同佢個五臟會有啲有咩關係？哦，練氣功本身就強健五臟機能噶嘛，係、啦，我哋可以強健啊，即係心肝脾肺腎嘅功能嘅。我哋唔單止係練氣功，唔係淨係肢體嘅動作咁簡單嘅，佢係調動我哋身體每一個內臟啊，嗰、那個功啊，嗰、那個機能嘅活動啊，氣血嘅循環啊。我哋每一個肢體動作其實都影響緊我哋唔同嘅內臟功能嘅、好似我哋手部一啲手指嘅運動，手部嘅一啲鍛鍊，其實係影響緊心同肺嘅，因為咧佢好，因為手好近個心同肺附近嘅，而我哋經絡啊，好多時候我哋手少陽心經嚇，咁啊好多時嘅心包經啊、心經啊，都係經過手嘅。係啦，肺經啊，亦都係經過手嘅。咁所以咧，當你鍛鍊嘅手部或者係即係一啲手部嘅氣功嘅鍛鍊嘅時候咧，好多時係強心強肺嘅嗰個效果好強嘅。係啦，咁當你譬如話你一啲腿部嘅動作練習嘅時候咧，好多時就同個腎啊神經有關嘅。咁所以咧就睇你針對你練習唔同嘅招式嘅時候咧，會反射喺唔同嘅內臟嘅機能。其實我睇邊一度邊個位靚啲咁啊？係啦，冇錯啦。特別練嗰條，冇錯冇錯，你針對嗰條經絡嚇，沿住個經絡揾過去就啱啦。咁樣，講曬嘢。哦，咁啊，周醫師啊，我知道咧，肺啊主皮毛啦，咁啊又同白色有關啦嚇，咁係咪真係練下個氣功喺肺經嗰度，真係幫啲女士都好似 Trace 咁啊，白白淨淨。會㗎，係啦，會即係肺主皮毛啦，咁當然啦，嗰個如果要白啊，要滑啲啊，咁自然咧就係針對肺經係效果好啲嘅，係啦。咁啊，所以咧就係好多嘅，如果你練習嗰時候，我哋針對肺嘅機能咧，咁啊嗰個練習係會明顯啲嘅。頭先講過啦。肺的練習很多時係即係同個手部有關嘅，所以很多時候我哋調動我哋嘅手部嘅肺經嘅經絡咧，咁啊嗰個練習嘅效果亦都會明顯啲嘅。而有啲嘅招式咧，亦都係咧利用我哋嘅一啲發聲嚟刺激我哋嘅肺經或者係心經嘅。咁當然啦，如果係美容嘅，我哋針對肺經嚟做嘅，係啦。咁所以咧就氣功裏面有不同的，譬如話一些是在外在練入去的，一些是內在練翻出嚟的、有不同的一啲練習方法。但是整體嚟講就是內外結合咧，先能夠相得益彰嘅，先能夠那個效果嚟得更加快。我頭先話上一集講彈手指嗰下，係會唔會更加加強佢咧？彈嘅手指嗰下咧，我哋係訓練嘅腦神經個反應嘅。上次我哋冇講過，因為我哋用四組嘅動作嚟令到我哋唔能夠出現第五組嘅思想啊嘛。咁所以咧就話，上次嗰個咧，我哋係調順我哋嘅神經系統，幫助我哋放鬆嘅。咁而嗰個動作咧就唔係針對個肺經嘅，嗰啲我哋係攞嚟調節我哋嘅神經啊、個反應嘅思維啊等等嘅，係啦。咁所以咧，如果你要針對肺經嘅話咧，其實有一個內在嘅一個叫做六字真音嘅，針對肺經嘅鍛鍊咧，我哋有個音節嘅鍛鍊嘅，嗰、那個音節嘅鍛鍊咧係幫助強化我哋嘅肺機能嘅。咁而外在咧，我哋咧亦都係咧有針對我哋皮膚，尤其是面啦，通常靚。
很多時女士都通常都喜歡針對面部多一點，其他地方看不到暫時不理她都是面部很重要，你看做 facial 通常做面的，好像好像做背脊原來背脊是不是很重要的，如果聽你說的意思怎樣你說好像做個背脊，其實背脊是不是很重要的，其實我意思就是所有全身肌膚其實都很重要的，只要你身體內臟強健的話，全身的肌膚 表面的皮膚都是會好的當然現代人是看塊面做人的所以都是照顧到塊面先呃咗人先啦，系啦，但其實內在都好緊要的，內在都好緊要噶。我哋調順我哋內臟五臟機能咧，咁啊係即係先調順入邊啊，形之即係有之於內，形之於外。係咁啊，當你內臟機能強健嘅時候咧，氣息好旺盛嘅時候咧，外在咧自然咧就好靚。咁啊，做到一個中醫氣功嘅美容方法啦，咪係冇錯冇錯。是啦，咁我哋會教一教嗰個即係招式啊，有內有外嘅，針對嗰塊顏面啊，最緊要塊面大啲啦，同埋個肺經啊。咁其實如果用中醫去用氣功去美容啦，咁其實有冇話特別有啲咩人係特別適合？其實只要貪靚個都適合嘅，冇分年紀，冇分男女嘅，冇分男女嘅。喺我哋以前咧就都喺。病人裏面我哋都教過啲病人做啊，甚至乎有啲病人咧，即係以前個面嗰度好多皺紋嘅，咁啊練下練下咧，啲皺紋咧就冇咗，咁犀利啊！啲皮膚咧就拉直咗，拉直咗，係啦，咁唔使打煲圖素喎，唔使㗎，佢慢慢啦，慢慢啲皺紋鬆翻啊，鬆翻啊，鬆翻咁樣，咁當然咧佢好勤力啦，因為好想靚啊，即係係啦，日日要做，日日要做，但做咗一年兩年之後咧，佢真係啲皺紋冇曬喎。系啦，咁啊，同埋咧就系嗰个血液循环好咗，面色红润咗，系啦。以前咧就暗暗地嘅，后来咧就系哇好滑，系啦，好顺滑咁样，系啦。咁所以咧就系气功嘅练习嗰个对美容嘅效果系相当明显嘅，系啦。甚至乎啊，唔好净系讲美容，有啲老人家啊，我见有啲老人家咧练下练下，老人家啲皮好残噶嘛。系啦，好松，好松啊嘛，佢都会都慢慢变 firm 咗，哦，即系啲皱纹啊少咗啊，甚至乎有啲人咧，我以前见过咧，喺啲我喺大陆练功嗰时候发现咧，有啲老人家吓，嗰啲牙都有啲甩咗啦，咁但系咧练咗几年之后咧，佢居然第三度出牙。我都有朋友试过系咁样。第三度出牙，但系啲牙已经佢。嗰個痕齒嚟㗎嘛，已經甩咗，照計就唔會再生啊！佢居然第三度出牙喎，係啊，咩嘅？真係有個機能旺盛咗，佢鍛鍊之後機能旺盛咗，咁出翻牙喎，啊，見到牙仔出翻嚟喎，咁哇，真係～叫返老還童啊！咁當然啦，佢好勤力啦，因為佢退咗休冇嘢做啦，又空氣好啦，係即係又冇咩特別嘅壓力啊！冇咗啲心因啊，冇咗啲心因啊！啲仔女全部出曬身啦，咁樣自己喺度嚇悠哉悠哉咁樣，練下氣功啊，青菜淡飯啊咁樣啊，反正老人家又唔需要咁多嘅營養啊，咁樣咁所以咧，生活悠遊之下咧，加埋你練習氣功啊，嗰個機能啊恢復得好好，咁啊牙仔都出埋出嚟。哦，即係其實心因，總之個人平靜勤力去練，咁就其實已經係可以美容噶啦。就可以美容啦，所以就話牙仔都出得嘅，你皮膚光滑係輕而易舉嘅事啊，即係係啦，即係佢我哋講啊，返老還童最大嘅象徵就係。生牙同出頭髮嘅啫，連呢兩樣最困難嘅嘢都能夠解決嘅，皮膚光唔光滑只係輕而易舉嘅一個舉動嚟嘅，明白？佢滑唔滑、白唔白，都係一個好輕而易舉嘅舉動嚟嘅，係啦，即係嗰個算係最簡單嘅。係，咦？咁啊，周醫師啊，我知道咧，頭先講起中醫嘅美容同五臟有關啦，咁我知道。不同的季節呢其實都是行緊不同的臟腑喎，係咪？咁其實有冇話即係邊個季節練咧，哇更加有效啦？譬如話我知道咧嚇，秋天咧就同肺有關啦。咁秋天練完之後，咁就會特別美白啦，係咪？事半功倍，事半功倍啊！
係啦，呢個有咁嘅講法，但係咧基本上啊，要美咧就唔係分季節嘅，要美麗咧就四季都啱。因為有啲都想我哋想促成啊，係啊，係啊，呢排真係攰啲咁啊，係啦。咁所以我哋建議啊，要因為佢要求嘅需要就係因為要皮膚靚啊，要美麗。咁啊，要美麗咧就冇其實冇分年齡季節嘅，咁所以咧我哋其實覺得冇分季節同年齡嚟練嘅。當然，如果佢唔係因為依個追求嘅話，純粹因為身體健康嘅話咧，我哋其實可以分季節嘅，可以分季節嘅。但係咧，現代人嘅需要咧，其實咧，我哋覺得啊，冇必要分季節。因為佢追求唔係咁深入啊嘛，佢唔係去到即係一啲好高層次嘅修練。佢只係要求好簡單嘅，我皮膚滑啲啫，靚啲啫，係啦。咁嘅情況，咁所以咧就話基本上冇咁嘅必要去分。明白。咁啊嗱，其實如果咁中意美容咧，咁啊 Tracy 啊，想唔想阿周醫師要啊要啊，你可唔可以教多幾個添啊？可以靚啲美髮。可以。今日時間短促啦，我哋只可以教兩個先。好，教兩個我哋觀眾可以翻去練下啦 ，Chase 你勤力啲啦，要啊，勤力啲練下，係啦，咁越練越靚，記得多謝我，一定會。好，係啦，咁第一個動作咧，其實咧就係針對肺經嘅，肺經嘅坐嘅姿勢其實一樣嘅，都係坐喺度，非常之好，周醫師你啲動作係啦，好簡單，係啊，即係去到邊都做得嘅，係啊，任何時間都可以做嘅，係啦，咁啊呢個咧針對肺經嘅練習咧。我哋喺六字真音嘅練習嗰度咧，肺經咧，我哋用呼嘅方法嘅，係啦，呼咧就係當你發聲嘅時候咧，就發呼音嘅嚇。咁但係咧吸氣嗰陣時候咧，你要將個注意力放喺肺嗰度嘅，放喺肺嗰度嘅。嗱，我哋一齊做一次嚇。吸氣嗰陣時候咧，其實手指唔使收埋嘅今次，將佢擺喺大髀咁樣嘅，放喺度就得㗎啦。咁啊練嗰陣時候咧，就係都係吸氣嗰陣時候合埋眼。就注意住個肺，深呼吸嘅，條脷都係放喺上面，呼氣嗰陣時候咧，我哋合擘大隻眼，跟住咧就發聲，呼。有冇覺得個肺有啲震下震下咁啊？我覺得咧，周醫師應該練啲氣功唔少日子，因為佢呼得好耐，係啊，佢啲氣停咗嘅時候咧，佢都繼續都可以呼緊嘅，比較長氣啲嘅。係啦，頭先已經未出盡全力，係啦，咁出盡全力仲可以再長啲。我哋最長都可以去到三分鐘。咁犀利！一口氣係三分鐘咁去嘅。我覺得你皮膚咁好，周醫師要經常 keep 住練啊，咁樣咁個。你嗰個肺活量啊、身體嘅機能啊，都會隨之而強壯嘅，係啦。咁頭先嗰個招式咧，係針對個肺經而嚟。係啊，當你呼嗰陣時候，你個即係要有感吸嗰陣時候，又好專注喎，要注意個肺。使唔使一定要吸到盡咁樣咧？一定要吸到盡嘅，吸到盡嘅啊！但係就有餘未盡咁樣。係咩叫有餘未盡咧？就係去到95%至99%就唔好 100% 咁樣。我哋人生做每一件事都係嘅，都唔好去用盡，都唔好去到100%，留有餘地嚇。待人接物都係留有餘地嘅，唔好説話説得太盡，做人亦都唔好做得太盡。呢個係我做人基本嘅原則嚟嘅，係啦。咁啊，但係練功都係嘅，有餘未盡，即係滔滔不盡嘅。咁啊，你去到95%至99%就要翻轉頭啦，就要呼氣嘅啦，就唔好吸。係我個盡嘅意思就話去到95%至99%就要呼翻出嚟啦，就唔好用力過度，用力過度，你會發覺扯得好辛苦啊，吸到好似唔夠好唔夠氣咁樣。係啊，咁嗰啲叫做 100% 或者120%啊，咁啊超出咗你嘅肺量已經係，咁就會你傷啊，你會覺得辛苦咗，辛苦咗咧就係個會傷害咗一邊嘅機能，我反而就用口反住，用口反住嘅，咁所以就話。適當嘅時候就要呼翻出嚟啦，咁而且咧呼嗰陣時候咧要發，即係發嗰個喺嗰個丹田發聲出嚟，你要注意住個肺呼出嚟嗰陣時候，你要發覺會有震盪嘅，個肺嗰度咧會有感覺嘅，你覺得會震下震下震下嘅，係啦係啦，我哋再呼多次試一試，睇下有冇感覺啊？冇震到啊！好吸氣。呼，
我很快就收聲了。咁啊 ，Tracy 你要練多啲。我要練多啲啦，跑。係啊係啊係啊，即係肺活量未夠啊。夠啦。其實呢個真係都影響到一個人嗰個容唔容易病啊。容易病係啊，個肺活量唔夠咧，即係都會個抵抗力差啲啊。因為肺係嗰個呼吸系統嘅即係入口嚟嘅，所有淋巴都喺度附近嘅，即係呢度吸引啊，呢度嗰啲細菌入嚟咧，或者係你抵抗力好唔好咧，就決定咗你容易病，係啦。如果肺強健啲嘅，你就感冒啊嗰方面都會少啲。咁如果食煙嘅人就更加要練呢個啦。食煙嘅人就要首先戒煙啦，跟住要練呢個啦。戒煙先，跟住就要戒呢個。係咪仲有一個？仲有一個介紹嘅，係啦。有一個呢個係針對嗰個內在嘅，係調理個肺經嘅。咁第二個咧就係我哋外在嘅，外在咧就係針對個皮膚個面部嘅。面部咧就好簡單。做法亦都好簡單，都係坐喺度嘅做嘅啫，唔使點喐嘅。我哋所練嘅氣功其實都係小巧而玲瓏，而迅速見效嘅，而唔需要我哋用好大嘅空間同時間。我哋用最少嘅空間、最少嘅時間，可以做到同樣效果。OK， 咁啊，嗰個做法就係雙手咧合埋咯，好快咁搓手，而且好用力咁樣嘅，好用力壓埋一齊嘅。OK。都好熱啊！當你好熱嗰陣時候咧，跟住咧隻手都擺上去，貼住個面皮咯，洗面，但係冇戴住眼鏡啊，即係翻去咧除咗眼鏡嚟練嘅，一路咁掃貼住個手要貼住個面嘅，貼住個面掃嘅，哦咁樣，係啦，咁樣轉圈掃嘅。但要除眼鏡，如果戴眼鏡除眼鏡，如果冇眼鏡就可以做，直接隻手指要掂住塊面去掃。咁啊掃咧，直接到隻手掃到唔再有熱嘅感覺為止。係啦，有冇話順時針、逆時針方向掃？咁樣掃嘅。哦，咁樣掃，係，所有都係咁掃嘅。係啦，圍住塊面一路咁轉，得越慢越好，越慢越好，慢慢轉。係啦，咁你做得幾個月咧，你會發現咧，塊面血氣越嚟越好喎，膚色越嚟越好喎，越嚟越光滑喎，咁啊你就會覺得比美容仲要好。係啊，因為我知道頭先你個方法咧，有啲醫師都會教咧，就話啲人如果練咗呢個方法咧，鼻敏感都會好啲㗎，係咪？都會好啲嘅，係嘛？但係咧就唔係咁樣掃啦，佢係針對隻鼻度咧上下去啦。哦，上下去啦，咁啊針對個鼻附近嘅穴位而做嘅，咁就唔係針對成塊面嘅。頭先我嗰個咧係針對成塊面，依個係頭先講嘅美容啊嘛，係皮膚啊嘛，咁所以咧個範圍要闊啲，就唔好針對個鼻，係啦係啦，我係針對成塊面咁樣去嘅。咁啊依個做多一段時間之後咧，個皮膚咧就會越嚟越好，越嚟光滑，越嚟越彈性，係啦。咁呢個亦都係好簡單嚇，簡單嘅方法，要持之以恆地做嘅。咁女士們除咗要練呢個氣功之外，湯水都好緊要。湯水都好緊要㗎，係啊係啊。有咩湯水係可以更加美、更加靚？最時要啲加強版。加強版。係啊。促成翻嘅加強。有冇話啊？平時食啲咩嘢會再更加好啲咁？有㗎有㗎，我哋中藥裏邊咧，其實咧有一隻草藥咧係有美白作用嘅，不過好多人啊唔係好清楚咁樣。我哋中藥好簡單嘅一隻叫白芷。白芷本身咧個美白效果咧係好好嘅，係啦，咁啊就但係咧就當然啦，佢有少少嘅苦澀味啦，咁你要溝少少其他嘅藥咧去調順下，咁通常女士啊血氣冇咁好啦，或者係嗰個你要滋潤嘅皮膚咧，我哋會加少少阿膠落去啦，令到嗰個皮膚嘅彈性嘅膠質會好啲啊，咁幫助我哋咧嗰個。皮膚會光滑啦，潤滑啲啦嚇。咁另外咧就係我哋皮膚要好咧，一定要調順嗰個肝腎功能嘅。我哋加埋熟地落去，熟地落去。咁嗰個咧亦都係有滋陰補腎嘅作用嘅。咁所以有滋補啦，又有增加嗰個骨質。同埋嗰個骨膠原啦，嗰個膠質啦，亦都有令到我哋美白嘅效果嘅，係啦。咁啊，每樣嘢咧，譬如話嗰個熟地，我哋通常溝一兩啦，係啦。咁嗰個阿膠咧就係加大概六錢至八錢咁樣，係啦，八錢，係啦。咁嗰個白芷咧，通常咧溝三錢至五錢咁樣嘅。咁就呢個係一家人嘅份量啦，就四個人嘅份量。
咁你溝水啦，咁啊溝少少蜜枣落去，啊溝少少瘦肉落去啊，啊煲，咁啊煲大概兩小時到啦，咁就可以攞嚟飲噶啦，係啦，咁呢個係即係補充嘅膠質啦，亦都有美白嘅作用嘅，咁亦都係滋補嘅內臟機能，令到我哋咧嗰個面色啊、皮膚啊。啊，個都會潤滑、彈性、美白嘅。咁大家觀眾記住頭先阿周醫師講嘅藥用啦。係啦，咁啊，下半部翻嚟咧，我哋又會講下其他嘅氣功，點樣治療疾病。係啦 ，OK。向你誠意推薦 iRead。iRead 係咩嚟 ？iRead 係一個公共出版服務。公共出版服務主要服務非政府組織。公民社會組織、網民等等，將他們的書籍、刊物和blog等等發成電子書，令到讀者可以隨時隨地利用 iPad、iPhone 或者其他手提電子裝置觀看電子書內容。這個就是 iRead。 好了，又回到下半部的原來中醫了。那頭那幾次我們所講的氣功，其實周醫師都講過很多樣嘢啦，強正補腎啊、扶正驅邪啊，同埋心陰啊咁樣。咁我哋嘅節目裏邊又介紹過其他嘅，譬如話中醫，譬如話病啊點解會嚟啊咁樣咧。咁我哋或者到最後呢一 part 嚟講咧，我哋就想睇下啊，問一問周醫師啦。喂，周醫師啊，其實咧中醫嘅氣功咧，我知道好多人咧有病嘅時候咧，特別係啲嚴重嘅病咧，佢哋去揾氣功去醫治。咁其實係咪真係氣功係幫到手，真係正正式式醫到一啲病啊？咁呢個氣功咧，真係可以醫到一啲病嘅，係啦，而且係個範圍都好闊嘅，係啦。我哋中醫裏邊咧就係一個有一個很重要的一部分，就是叫養生啊、康復治療的科學的，就是氣功這一部分的。而我們經驗裡面告訴我們，氣功醫治很多我們平時用藥醫不好的病，效果都很理想的。是的，譬如說好像在國內或者是其他國家，在自然療法裡面也都涵蓋了氣功的練習範圍的。在國內中醫院的課程裏面亦都是強調氣功的練習的，而且它不是單純拿來做康復的，它是拿來做治療的，在哪方面治療比較顯著一點呢？尤其是癌症的方面的，譬如說在國家的腫瘤級醫院，省級的腫瘤醫院是必須要練氣功的，可能很多老百姓是不知道的，但是呢原來國家的指引裏面咧，氣功是癌症的康復或者治療方面是必要的項目嚟嘅，另外就是包括埋即係中醫的中藥調理啦，另外就是包括埋營養的調理啦，幾樣的結合，先至能夠有效地幫助到癌症病人康復嘅，而當然其他的病咧。都在氣功方面是有長足的一個效果的，但是為什麼這麼強調癌症呢？因為癌症很多時候用其他藥或者其他西方的醫學效果不理想，而你其他的病呢，其他的普遍的慢性病呢，暫時有藥控制，雖然是未必醫得好，但是呢未至於致命，所以呢在這個迫切性之下呢，癌症的那個病人的治療顯得更加重要，使用氣功方面的治療。我知道周醫師早排你又講過一個癌症嗰、那個即係個講座咁樣啦。我諗即係其實夏天咧，癌症都係一個多發的病，多發係咪啊？或者講講咧，即係喺我哋中醫嚟講嗰個氣功咧，即係點樣去醫呢啲癌症咧，同埋點樣配合啲中藥啊，或者其他針灸啊咁去醫治呢啲病咧，因為其實我哋今日咧都想講幾個咧香港常見嗰啲病嘅，譬如好似心臟病啊、高血壓啊、糖尿啊呢幾樣都想講一講嘅。或者先講講癌症嗰方面先啦。OK， 咁啊，基本上咧，譬如話我哋喺中醫角度嚟講咧，癌症啊有多種嘅成因嘅。
咁啊，即係譬如話一啲心因性嘅一啲因素形成嘅啦，七情所傷啦，咁啊都係癌症主要嘅成因嘅。咁當然咧，癌症仲有其他嘅成因，譬如話吸煙啦，酗酒啦，酗酒就傷肝啊，即係酒精容易傷肝，仍即係好多時係致肝癌嘅一個重要因素，或者胃癌都係因為酒精有關嘅。咁啊，而其他譬如話一啲唔適當嘅攝入一啲化學物質咯，咁譬如話係一啲你食咗啲好似近來成日講嘅叫塑化劑啦嚇，塑化劑食咗落去真係會致癌食得多嚇，咁所以咧就千祈要小心啲啦嚇。咁另外就係話好多時我哋好多時唔為意食咗啲化學物質嘅，譬如話孔雀石綠啊，啲魚裏邊都會有呢啲咁嘅即係嘢嘅，或者菜裏邊有啲農藥啦。嗰啲或者係啲近來成日提嘅一啲青瓜裏面啊，有啲西瓜裏面有啲膨大劑啊，咁啊都係長期食咧，都會有啲致癌嘅效果嘅。咁但係呢啲你可以話唔食就預防到，但係有啲係暗藏，你食咗都唔知喎，有啲暗藏因素你更加唔知嘅，譬如話電飯煲裏面有啲糖匙嗰啲漆啦，嗰啲甩咗啦，譬如話你煲完之後，你去剝飯有時刮甩咗，咁你喺個飯裏邊混合咗，你食埋落去自己都唔覺嘅喎。有啲人譬如話筷子裏邊啊，筷子裏邊用啲木嘅筷子，好多時塗咗漆嘅，塗漆嘅木筷子咧，嗰啲塗漆會甩嘅喎，甩咗你都唔覺意會吞咗肚嘅，嗰啲都係咧會喺胃裏邊形成咧一種即係致癌嘅物質喺胃裏邊嘅。咁所以平時我哋好多時候不知不覺啊，種下咗好多嘅因由喺度嘅，就情志是一個重要因素，但是呢原來現今的生活裏面其實很多的一些危險的因素，病從口入，病從口入啊，禍從口出啊，是所以呢就係、是、即係食嘢要小心啦，選擇恰當啦，咁會減少很多嘅不必要的一啲致癌嘅因素，咁情志調節啦，亦都很重要。咁我知道即係中醫醫病就頭先癌症，我哋都有分唔同嘅癌啦，同埋每一樣癌裏面又有分開辨證論治啦。咁其實嚟講，周醫師，咁譬如話喺個醫用氣功醫癌嗰方面嘅時候，大體上當然啦，每個症型都唔同啦。咁但係喺嗰方面，你係點樣去同呢個中藥嘅配合啊？或者係同有啲人用緊中西醫一齊去用嘅，點樣去配合啊？咁令到個病人啊嗰個好轉啊快啲啊，或者減少痛苦啊咁樣。係，基本上我哋原則就係話咧，如果係做緊電療化療嘅，我哋就唔建議佢連住嘅，佢先做完呢扎嘅治療先，我哋先開始練嘅，練氣功嘅。因為咧，當佢做緊嘅時候咧。佢三朝五日走咗去，佢又練唔到，一陣話佢住喺院啦，咁樣醫生又話唔可以練啦，咁樣咁啊，即係佢醫生有限制你，因為要做緊治療、打緊吊針啊嗰啲啊，咁佢影響到佢即係練習嘅時間，咁所以基本上咧佢係練唔到嘅，咁所以咧就唔係因為佢唔適合練，佢係其實適合練，不過咧佢冇時間練，咁所以咧通常做完之後先有時間練嘅，佢放翻出嚟咧，佢先至能夠先療程做曬先學，係先有時間練嘅。如果唔係喺醫院嗰度冇時間練啊，佢根本上佢掛住又打依樣又打嗰樣，又食依樣食嗰樣，基本上係冇空閒時間去做嘅。咁所以咧就話出咗院之後咧，其實咧先至有空閒，我哋覺得喺呢個時候係最恰當係幫佢治療嘅，係啦。咁通常咧。在我們的國家的統計，或者我自己做了這麼久治療的統計裡面，就知道其實有癌症病人的來治療，通常有四成能夠醫得回來，基本上的比例都很高的，但是就說為什麼有些醫不好呢？有些都還是沒得救呢？其實不是因為我們的治療出了問題，是因為病人呢很多時候害怕，一驚起上嚟咧，依、這個叫佢食嗰樣，嗰、那個叫佢食嗰樣咧，佢就會頻頻撲撲咁走嚟走去去買依樣，去嗰度。有時係飛去北京，有時係飛去美國，有時係一聽到邊個專家就連台灣都飛埋去嚇。無論山卡啦地方邊度聽到有咩好嘢，佢飛過去。咁所以咧，出現一個問題就係話，佢唔能夠定點咁坐喺度跟你做好佢。咁佢只能夠咧依度飛下嗰度飛下，依度用下嗰度用下咧。最終佢都用唔到一個啱嘅方法。系，反而飛來飛去嘅人虛勞咗啊！虛勞咗而浪費咗時間，可能佢
偶然會找到一種好都不定，是是是，但是可能它都不能夠停留得很久，每一件事都不能夠停留得很久，嗯，因為這樣的情況而令至它更加縮短了它的壽命，嗯，而且這麼頻撲它身體體力都不支，嗯，所以就說，很多情況之下不是因為它沒得救，只不過因為呢它很多因素客觀因素，嗯，令到它呢佢冇辦法去做，亦都冇辦法治療。治療啊！喂，咁其實練功嘅時候咧，嗱，你知我哋現代醫學嚟講，譬如話生癌就有癌細胞啦。咁練氣功嘅時候，會唔會令到啲癌細胞走暈全身啊？咁樣即係你知，我哋有時都成日聽到呢，這個呢，這個講法啊。哦，絕對唔會，絕對唔會，係啦，要明白一點好重要因素，一個好重要、好重要嘅嚇，我強調呢個因素。癌細胞係一個自己嘅細胞嚟嘅，癌細胞亦都係一個脫氧嘅細胞嚟嘅。只不過因為基因的變異而出現一種脫氧的情況，個細胞核出現脫氧嘅，佢係嗜氧嘅，即係好中意氧氣嘅，因為咧佢本身脫咗氧啊嘛，佢係唔夠氧氣嘅，咁而氣功最大的作用咧就是大量吸氧嘅，這個因素是必須要重點知道的，因為咧這個是關鍵醫治的因素嚟嘅，而喺科學研究上面咧發現咧。氣功練習咧，帶俾病人咧，可以增加幾多少倍嘅含氧量咧？大概有練得好嘅，可以有40倍嘅含氧量。哦，犀利！咁所以咧，就點解有40倍嘅含氧量呢？因為如果你光靠鼻嘅呼吸，鼻孔嘅呼吸都有唔同嘅程度。有啲人好緊張嘅時候，鼻孔會收窄嘅，呼吸量會減少嘅。啊，個人放鬆啲，你鼻孔都會放大啲嘅，肺吸氣又多啲，肺嗰啲支氣管啊嗰方面都會張大啲，吸氧量都會大啲嘅。另其次就話，當你放鬆啲嘅時候，毛孔會張開啲嘅。有一個好重要因素就係要理解就係話，毛孔本身都係識得吸氣嘅，毛孔本身都可以透氣，都係肺主皮毛啊，肺主皮毛係，但係毛孔本身都是一個個窿嘅，睇顯微鏡下，佢本身都係一個個窿嘅，都係。可以有呼吸的，你當你如果在解剖學上面咧，呢個係科學的數據嚟嘅。咁當你緊張的時候，皮膚上面所有身體的毛孔其實是收窄了的，而氣功是教你怎樣放鬆嘅。哦，係啦，點樣放鬆？點樣呼吸？點樣透氣？其實咧係教緊你怎樣用全身嚟吸氧。咁而呢個因素之下咧，你全身當你能夠將全身的毛孔都張開。你試想下，當你插埋曬冇吸過嘅時候，同全身張開嘅時候，會增加幾多倍嘅含氧量？係啊，咁所以咧，呢個氧氣嘅攝入直接影響到咧個癌細胞嘅康復啊，係啊，而唔係話我哋會令到佢擴散，係啦，呢個係呢個最緊要嘅因素嚇，所以好多人誤解咗就話，喂，練氣功血氣運行全身喎，係啦，呢個係一個謬誤嚟嘅，對氣功一個即係不清楚而出現一種誤會嘅理解，因為咧氣血運行而唔係叫細胞運行啊嘛，細胞本身係唔會運行噶嘛，係啦，咁所以咧就癌細胞嘅擴散係因為細胞繼續破壞而出邊擴散，而唔係因為氣同血嘅運行而出現擴散噶嘛，係啦。佢細胞因為不斷吸收外來細胞嘅營養，而令到其他細胞都變壞咗，而出現擴散嘅。呢個好重要啊！呢個好重要因素啊，而唔係因為氣血運行而出現擴散嘅喎。嚇，呢個完全一個非常錯誤嘅理解嚟嘅。係啦，氣血運行只會令到細胞供氧量增加嘅，而唔會令到擴散嘅。各位觀眾記住咯，呢個嚇係啦，係啦。咁啊，嗱，周醫師咁啊咁緊要啦，癌症咧，或者有冇少少呢啲？動作可以教一教我哋嗰啲康復者啊，咁樣啊，都可以嘅，係啦，就但係記住咧，就話我而家係教一個初步入門嘅一個簡單嘅招式，因為癌症咧就係一個複雜嘅病變，係當然，咁啊就需要一個比較複雜嘅一個治療嘅方案，當然啦，佢一式唔能夠完全解決嘅，但係咧就話。當你學習到依一式之後咧，起碼學識放鬆，放鬆先，唞氣咧可以吸大啲氧氣，個氧氣可以吸多啲先，係啦。咁當然咧要吸到40倍咧，都要經過訓練嘅。咁如果真係觀眾真係有興趣知多啲啊，或者要想真係去醫治呢個癌症，當然我哋揾翻阿周醫師啦。咁但係而家喺呢度咧，我哋可以簡單或者周醫師介紹少少嚇。
幫助我哋多啲嘅嘢先。好，咁我哋先教一個咧簡單嘅招式嚇，咁都係咧起式嚟嘅。我教嘅招式都係坐喺度係嘛？係啦，點解要教坐喺度咧？因為香港人啊，好多時候係坐喺度嘅。係啦，而最容易入門的方法就是坐在那裡練功、當你能夠坐在那裡練功，你才能夠安心去練功，好好好，無論看電視、坐在那裡聊天、都可以做，好好好，他才能夠大量的時間去投入 去做，這樣才有機會練得好、okay? 第一式就是放鬆的功法、這個功法就是一個起式來的、起式的時候我們雙手手掌心向下、就不要高過肚臍這個位置，是的，那麼掌心向下成一個弧形、那麼注意力放在掌心那裡，那麼全身放鬆，先吸氣，然後呼氣分開分掌，然後吸氣合起來，注意掌心，全身放鬆，注意掌心，再呼氣分開，再吸氣合掌，再呼氣分掌，再吸氣合掌，再呼氣分掌。再吸氣，再呼氣分掌，咁呢個叫起式咯。當呢個起式咧，吸當你放得鬆嘅時候咧，吸呼嘅時候咧，你手掌心下面咧會覺得有啲氣流，有啲嘢，有啲風喐下喐下，轉下轉下。手掌心頭先有冇覺得轉下轉下有啲嘢喐下喐下？放得鬆嘅時候咧，手掌下面有啲嘢轉嘅。我覺得涼涼地，涼涼地啊，正常正常，涼即係有風啦。涼即係有風，係啦，涼涼地即係下面有啲嘢涼涼浸浸咁樣，好似有啲嘢養下養下咁樣。有冇要做幾多下咁樣？九個倍數嚇，九係啦，涼涼喺我哋氣功裏面叫風動。哦，風動係啦。當你風動嘅時候咧，佢呢個氣九個倍數嚇，係啦，氣機就起動。哦。其實每一個招式其實會起動的數字都不同、有少少不同的，這個是牽涉到數學的原理，將來有機會我們慢慢就探討，當你讀到大學、讀到博士生的時候慢慢研究，我們入門的時候就不要研究這些機理、當你進入了 起式之後，我們就可以進入一個簡單的一個叫做叫做卸法的練習，排氣卸法的練習。這個卸法練習呢，當你練好了呢，可以結合行路一起做的、結合那個步行功一起做的。那做法就是都很簡單，放在這裡而已，都是但是手要分開一點點、分開一點點、先吸氣，吸氣轉身、呼、再吸氣過來呼、再吸氣呼，再吸氣，呼，再吸氣，呼，吸氣，呼。手腕咧，同隻手咧要放鬆嘅，要放鬆嘅。注意力都喺個手掌下面。當你喐嗰陣時候咧，手臂同手踭咧係吊住嘅，係唔喐嘅，係懸掛式嘅。兩個係咁樣轉動懸掛式嘅。而距離都係相等嘅。佢哋都係相等嘅，而轉動嗰陣時候咧，都喺我哋嘅腰嗰度，即係我哋所指嘅大脈上面咧運行嘅。而轉動係唔會太高嘅。當你提手嗰陣時候咧，都喺個腰附近轉動嘅。無論提手啊、推手，都係喺個腰附近移動嘅。這個係卸法嘅練習，卸法練習係喺癌症。一個即係好發期嘅時候咧，我哋運用一個卸法嘅練習。但係咧，當你練熟咗呢個腰部嘅轉動咧，之後咧，我哋就要開始
起身步行嘅。步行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啫，就係呢個轉身結合埋行路一齊做。嗯，好。啊，同步進行，一邊行慢慢行，一邊一邊咁樣射，一邊一路咁射。嗯。但係呢隻手，當你跟我按嗰時，呢隻手唔好趴得太後，唔好向後推。呢隻手都係咁樣放喺度，掌心向下啦，手指向前嘅。嗯，好。啊，都好簡單嘅啫，動作要緩慢。嗯。啊，咁啊，每一次咧提手之後要向下壓一壓。嗯。掌心向下，注意著，即係嗰個思想注意住個掌心。嗯，係啦。周醫師啊，咁我想問，其實而家除咗癌症好多人有之外，其實都仲有譬如心臟病啊、尿血壓高，其實呢幾種都係香港最常見的。最常見嘅病症嚟㗎。咁如果氣功各方面有啲乜嘢可以幫到佢咧？呢、這個問題咧，就首先我哋都係辨證施治啦。心血管嘅問題咧，通常係因為咧嗰、那個心臟嘅血管啊，或者係心臟附近的血管，我知道心臟病。如果是高血壓的話咧，就是本身全身的血管咧嗰、那個收縮和舒張嗰時候咧，嗰、那個壓力咧太大，咁而出現呢種情況。點解個壓力太大呢？通常因為佢收窄咗或者變硬咗，咁先會出現咁嘅壓力過大的情況。咁而收窄的原因咧，好多時候因為可能膽固醇啦，或者緊張啦。咁而出現嘅，係啦，咁就緊張就要放鬆啦，而膽固醇積聚嘅就要通血管啦，因為你必須清楚知道高血壓成因嘅，唔、可以籠統地話哦，我高血壓係就咁樣嚟啦咁樣，必須知道咧，佢高血壓係因為長期緊張、精神壓抑而形成嘅高血壓啊，定係因為膽固醇阻塞咗個血管壁而令到收窄咗而產生呢種嘅情況、如果出現膽固醇嘅積壓而出現一個高血壓情況的話咧，我哋需要用解除即係消耗脂肪同膽固醇的一種練習嘅。如果是一種緊張的情況咧，咁好簡單啦，放鬆佢咯。放鬆佢，我哋好多功法招式都可以放鬆。頭先我哋講嘅心因性嘅病嘅時候已經教咗啦，點樣放鬆啦，轉移情志啊，嗰啲招式已經可以放鬆精神嘅。只要能夠 relax 到自己嘅嗰、那個血管嗰、那個壓力就會減弱咗，咁自然咧就會降到血壓嘅。通常呢種壓力性的高血壓咧，都是短暫性的。而血管阻塞性的就是長期性的。影響就會長期啲嘅。高血壓同心臟病其實都大家都有相連。都有相連嘅，就通常你血管受壓太大或者阻塞得太犀利嘅話咧，會令到血管個心臟負荷加大。通常你試下，如果當你血管咁窄嘅時候，壓力咁大嘅時候咧。那個心臟的泵的力度咧，要大啲嘅，或者甚至會泵多幾下嘅。當你泵多幾下嘅時候，心臟自然就攰啲啦。運動大咗嘛，運動大咗就辛苦咗，辛苦咗佢疲勞啲，疲勞得過度嘅，咪出現咗頂你唔順就會病咯。明白。咁啊，周醫師可以介紹少少嗰個嚇氣功俾我哋。基本上咧就我哋都係啦，鍛鍊心血管嘅病嘅話，頭先我講過，如果係壓力嘅問題，就係調整嘅放鬆啦。如果是血管阻塞的，我們必須要消耗膽固醇和脂肪，而消耗膽固醇和脂肪呢，最快的方法呢就是站桩式的。站桩式，站桩式的。上次我們都曾經探討過一個簡單的馬步站桩，本身的馬步站桩都可以出現用來消脂的，不過個練習呢就必須要個裝勢要沉的，要沉的裝勢，即是我整完之後更加痛了。唔緊要，呢個係短暫性嘅。當你個腎氣強嗰陣時候咧，就自然就唔痛啦。但係咧，呢個咧，因為我哋要消耗嘅膽固醇同脂肪咧，咁呢個裝勢咧會好快咁咧，將你血管裏邊嘅脂肪咧燃燒嘅。因為你試下咧，當你站裝向下沉嘅時候咧，你好快就會大量飆汗。大量飆汗嘅意義係乜嘢咧？就話。就你會消耗緊卡路里啦，個血液循環加快啦，消耗緊脂肪啦，燃燒緊嗰個身體裏邊嘅膽固醇嘅。咁當你能夠燃燒呢個嘅膽固醇同卡路里嘅時候咧，嗰、那個血管嘅強嗰、那個活力就出翻嚟噶啦。咁啊就會解決到個心血管嘅問題，係啦。仲記唔記得上次我哋教咁啊？周醫師，馬步站桩。試多次啊！可能啲觀眾試一齊，試多次咪係唔使係上一次我哋講過啦，馬步站裝好簡單，都係咁樣企喺度雙手就空心掌向向下，
成 V 字形咁樣，跟住咧雙膝彎曲，雙膝彎曲下沉、嗯。上一次我哋教咧強精補腎咧就係輕微彎曲嘅，係、嗯。今次咧要消脂咧，我哋更加彎啲，因為坐真係坐埋中凳咯，今次真係。係啦，係啦，係啦。係。係啦。其實都幾辛苦喎。唔會，好快你就飆汗啦。好快。當你飆汗嗰陣時候咧，個心率咧就會。是活動力就加快，跟住咧就個卡路里就會燃燒啦，個脂肪就會燃燒嘅，係啦。咁啊，當你燃燒到某個程度咧，佢啲血管就嗰個彈性就會好啲啦，啊，入邊嗰個膽固醇嘅阻塞就會燃燒燃燒緊啲嘅。咁當然啦，要睇你塞到咩程度，越嚴重嘅塞，當然就要越練嘅時間耐啲啦，啊，就唔係三朝半日能夠練到嘅，啊，通常要幾個月啦。咁我有冇話要做幾多下連續咧？企喺度唔係做幾下，係即係要時間嚇。係啦係啦，做佢半個鐘頭啊。半個鐘頭，其實半個鐘頭都幾犀利嘅。通常開頭做唔到半個鐘嘅，通常開頭咧做五分鐘。五分鐘到，之後慢慢加上去嘅，係啦，就唔好要求一下子就升上去半個鐘嘅，係啦。咁就通常做唔到咁耐嘅，係啦。好好好。係啦。咁啊，嗱，咁啊，各位觀眾。咁啊，我哋連續三集咧，我哋都請到阿周醫師嚟講緊呢個氣功啦。咁其實氣功咧，就都係一啲博大精深嘅嘢嚟嘅。咁我哋今次所講呢幾集咧，都係啲比較片面一啲啦。咁我哋嚟緊嘅時候，如果有機會咧，我哋希望都請翻阿周醫師上嚟再詳細講講氣功啊，咁樣詳細探討下。係啦，係啦。咁今日節目時間夠啦。好啊，多謝大家。多謝大家。